我心裏面文具係一啲好多細節嘅嘢。生活而家太繁忙啊，好多時都係走馬看花。咁而文具係一個可以好值得大家放慢腳步去欣賞嘅一樣嘢。我係杜邦，咁我本身係一位平面設計師啦。咁而家另外一個身份就係月下文具房嘅店長。月下文具房對我嚟講，其實除咗係一間文具鋪同埋一個分享我中意嘅嘢嘅地方之外咧，我其實覺得月下係一個俾我連結一啲同我有相同價值觀嘅人嘅一個聚腳點嚟嘅。其實未開鋪頭之前，其實係真係冇乜機會去分享，即係純粹自己中意一樣文具就會買翻屋企放喺自己個櫃度去欣賞咁樣。咁但係到咗而家嘅時候，我好多時一遇到一啲文具，我就會嘗試去諗點樣可以將佢帶嚟香港，然之後俾我嘅客人去認識咯。嗰個諗法係有啲唔同咗㗎啦，已經。我本身就係住喺呢個社區裏面，咁都住咗10年幾啊。咁而呢個 corner 我本身一直搬嚟嘅時候已經有留意到，同埋覺得好靚。咁但係因為之前由於自己都未話真係儲到好多錢啦，咁就一直將呢個諗法放喺心裏面。咁當鋪頭已經營運咗3年幾4年嘅時候，我就發現呢個鋪頭突然之間空置咗。咁就開始決定，不如我嘗試行多一步。月下文具房當初其實係因為我哋交收嘅時間係喺夜晚。咁月下當初成立嘅目的係希望想方便啲住喺呢個區嘅居民，去放工啊或者放學咧，翻到嚟都已經係夜晚。咁所以我哋交收嘅時間都 set 咗喺夜晚啦。咁亦都係因為夜晚交收嘅緣故，月下個名就咁樣得嚟啦。咁而區裏面而家嗰個氣氛，其實我自己覺得係越嚟越好，起碼區裏面嘅人會知道我哋嘅存在，而有特別活動嘅時候，佢哋都會入嚟，或者係有時佢哋放工，佢哋會入嚟傾一傾偈。咁我覺得雖然我唔可以好有自信咁樣講我改變咗佢哋，但係其實我嘅存在係某程度上係提供咗一個 option 俾佢哋放工前嚟呢度可能放鬆一下咁樣咯。我自己本身都係唔係好擅長去表達自己嘅人，咁網上商店嘅好處就係可以俾我預備好多嘢，然之後先去發布。但係面對面係兩回事，同埋點樣去同客人打開溝通嗰個渠道呢，其實都要去學習咯。我試過有時有客人入嚟，我同佢 say hi， 其實佢唔會回應我。咁但係我後尾就留意到，原來未必係人哋唔會回應，純粹係戴咗耳機啫。咁我後尾就會慢慢學習，要留意多啲佢哋嘅特徵，究竟佢哋係想唔想同我哋去有溝通啦，或者定係佢想靜靜地去睇文具呢？咁呢個都係我學習嘅階段咯。咁到而家都仲係學習緊嘅。呢5年嚟啦，我一直都好 proud of 自己嘅客人，我會形容佢哋係心地好善良，但係同時之間佢哋有啲內斂，其實有啲似香港人嘅特質嘅。咁佢哋會做好多好細微嘅嘢，你會感受到佢哋係想 support 你或者支持你。佢哋唔係話好明顯咁做，但係你會感受得到咯。我哋希望呢一個空間其實係可以令到人哋覺得安心同埋舒適。咁所以喺嗰個佈局上面，我哋同平時啲文具鋪可能會有啲分別。平時嗰啲文具鋪可能會比較密集啲啦，咁但係我哋呢度會比較着重係個空間同埋個距離。咁我哋最想文具鋪做到嘅嘢就係你嚟到除咗睇文具，你仲可以放低一啲唔係咁好嘅心情啊，或者係可以喘息到。即係都市生活實在太繁忙，我希望呢度係可以放慢腳步嘅地方。我哋呢度好多時而家咧，大家睇文具都會係比較集中係日本嘅文具啦。咁但係我哋月下呢度咧，其實除咗日本嘅文具啦，我哋有韓國啦、台灣啦，甚至香港都有。咁當然歐美嗰啲都會有，不過可能就會比較少啲啦。但係我哋希望大家喺認識文具嘅時候，未必係集中喺一個地區咯。其實世界各地都有好多人努力緊，佢哋開發緊一啲好有意思嘅文具。我希望
呢度可以成為一個渠道俾佢哋去認識到呢啲牌子咯。我中意文具咧，除咗係佢嘅功能性之外啦，咁佢嘅包裝同埋佢背後嘅故事都係我引入去嘅主要原因嚟嘅。我覺得好嘅包裝咧，其實某程度上係代表咗設計師對呢個文具嘅尊重。咁而另外意義亦都係我好想俾而家中意文具嘅人去認識咯，因為我覺得而家市面上咧有好多人都係着重文具個使用實用性，甚至乎係價錢，但係反而比較忽略嘅就係文具背後嘅意思。咁所以我喺篩選文具裏面咧，如果我覺得文具背後有一個 message 喺度咧，我基本上都會帶佢嚟我鋪頭噶啦。咁然之後客人嚟到嘅時候，我就會將呢個故事分享俾佢哋知。咁樣遠大少少去講啦，我希望我哋可以做到一個例子。咁因為出面市面上嘅租金太昂貴，咁你當然可以喺出面開鋪啦，但係某程度上你會因為要追趕租金而忽略咗好多你背後嘅初心或者細節。咁而我希望我喺呢度可以生存到嘅時候，可以帶到一啲勇氣俾其他有意開小店嘅朋友，可以嘗試喺佢自己中意嘅社區去開一間佢中意嘅鋪頭。然之後成為嗰個小區裏面嘅一個代表性嘅標誌咁樣咯。呢個咧其實係屬於我哋一個活動叫月月有好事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item 嚟嘅。咁月月有好事咧，其實係一個活動，係俾一啲有意想開鋪但係未必有能力或者有資金去應付到嘅人嚟參加嘅一個體驗活動嚟嘅。咁而我哋咧喺呢個活動裏面咧就會提供一張有一個月字嘅燈俾佢哋，就會坐喺我哋鋪頭嘅一個角落嗰度去開佢哋自己中意嘅主題嘅攤位，或者係體驗一下究竟喺實體店裏面佢可以做啲乜嘢。呢張凳咧扮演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而呢張凳其實係有兩張，咁但係暫時呢度我哋淨係得一張啦。咁當兩張凳嘅時候，其實就係一個朋字。咁其實我就係想講緊一樣嘢，就係大家嚟到都係我嘅朋友咁樣咯。我喺自己嘅社區裏面都認識咗好多好有 potential 嘅文創人或者係一啲手作人。咁我好希望自己可以喺自己仲有能力提供一個空間俾大家使用嘅時候，可以做到一啲真係好似頭先咁樣講，月月有好事嗰種形式嘅體驗，俾佢哋嘗試下。如果喺實體店開鋪，佢哋會面對啲咩困難？我心裏面文具係一啲好多細節嘅嘢，咁而做設計都有個咁嘅共通點。咁所以我而家篩選嘅文具，或者我帶俾大家文具，某程度上都係帶住呢一種方向、呢種方式去介紹俾我嘅客人咯。咁我都希望大家係可以透過文具培養一啲欣賞細節嘅習慣，因為我覺得生活而家太繁忙啦，好多時都係走馬看花。咁而文具係一個可以好值得大家放慢腳步去欣賞嘅一樣嘢。咁我希望我文具鋪介紹嘅方式啊，或者我陳列嘅方式係可以做到呢一樣嘢。